哇，核突到我唔敢相信啊！全部都係我塊面嘅油脂。等我 check 真啲塊面先，係喎，真係好多油脂喎。敷完之後即刻乾淨晒，啲油脂真係甩晒出嚟啊！呢本就係喺韓國買到癲咗嘅 No.1 去油脂面膜。面膜係有2層保護膜夾住，撕走保護膜之後，咁樣放上塊面嗰度，然後再將外層保護膜再撕走，咁樣塊 mask 就好貼面噶啦。最緊要 check 清楚個 T 字位，然後等50分鐘，等塊 mask 吸收晒啲益生菌成分。當你見到塊 mask 變得越嚟越透明，即係代表吸收緊啦。敷 mask 記得一定要飲多啲水啊！當見到面膜變透明嘅時候，撕佢落嚟，咁就啱噶啦。然後用水沖一沖，簡直大開眼界啊！被吸出嚟嘅油脂會清清楚楚咁見到。OMG， 原來全部都係我毛孔入面嘅油脂同暗瘡細菌。敷一次就可以咁誇張？係喎，成塊面乾淨晒，仲白滑咗好多添。而家官網做緊限時優惠，錯過咗就冇噶啦。